戶外廚房絕對係你花園裏邊嘅 C 位靈魂。呢個係我哋嘅 A3 爆款，大家過嚟睇睇啦。304不鏽鋼嘅外箱，再加上304不鏽鋼嘅櫥櫃櫃體，304不鏽鋼台面上面呢個包括呢個吊櫃，亦都係304不鏽鋼嘅材料。所有我哋嘅用料都係非常之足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跟住呢，再講一講裏邊嘅內涵啦。呢個呢，就係冰箱嘅配置。跟住呢度有一個 Kamado 係要嚟烤雞嘅，呢度係一個煙燻爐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一個細頭嘅燒烤爐。呢度係一個304不鏽鋼嘅水槽，再加一個電加熱嘅水龍頭，仲有呢一個插座，移動插座，上面就犀利啦，將你嘅家庭影院都帶咗入嚟啦。有呢個藍牙音箱啦、TV 啦、抽油煙機啦，同埋呢一個吊櫃，頭先我哋講過嘅，仲有上面嘅呢一幾圈嘅超級有 feel 嘅氛圍燈 LED， 我哋可以選擇白光、黃光或者係走馬燈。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可以喺下方留言聯繫我，我係 Yumi。